個幾月咧，大家都喺度講緊李家鼎嘅家事。其實咧，點解我唔一早講咧？就係都係覺得，唉，真係個個都講啦，咁我都無謂再踩多腳啦。但係越睇啲報道咧，同埋阿爺走出嚟講，同埋阿豪仔走出嚟講，我都真係忍唔住咧，都要插佢一刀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呢個正一仆街仔，好彩咧，阿李家鼎咧係香港人嘅阿爺，咁佢嘅事咧，我哋先至知道嘅啫。其實佢嘅遭遇咧喺香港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冰山一角。點解我咁講咧？我從事咗教育咧，其實咧有10幾年㗎啦，有8年咧，我係開小童星訓練學院，其餘嗰幾年其實我就係喺片場啊、電視台打滾嘅，見盡無數嘅家長都係好仆街嘅，所以佢哋教啲仔出嚟咧就一模一樣咁仆街。咁我又講其中一單俾大家聽下嗱，咁嗰陣時我哋學院咧就有一日。咁就有個家長咧就嚟投訴啦。咁你知我有6間鋪2個寫字樓噶嘛，咁我會周圍走噶嘛，我咁加。即係唔係話咁假，係咁啱咧，我就唔喺嗰間鋪。咁當日係發生咩事咧？就原嚟咧，就個老師上堂咧就罰咗個學生，個學生咧就到放學嘅時候咧，等到家長嚟接佢嘅時候咧，佢就喺度喊啦。咁佢家長見到佢喊嘅時候咧，就好緊張啦，覺得好似個天冧咗落嚟啦。咁然之後咧又話要揾我喎，咁我就冇辦法啦，唯有話飛的士去嗰間學院啦。咁當時咧，我就問個老師究竟發生咩事，個老師咧就講咗俾我聽，然之後咧我就再睇翻閉路電視，其實成件事都係人哋喺度幫你教仔咋，咁。當時咧，佢媽媽就係發晒脾氣啦，就粗言穢語喺度鬧我哋嘅老師啦。咁當我嚟到嘅時候咧，佢亦都好唔客氣啦，照鬧。咁我跟住就睇完閉路電視，我就同個家長解釋，其實成件事係你個仔仔唔啱。即係如果今日咧你要懲罰我哋嘅老師咧，講真啦，你個仔睇喺眼內咧，他日佢亦都會大咗之後，用翻同樣嘅嘢咧去對待呢個社會，甚至乎係你。咁究竟當時嗰個課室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原嚟我哋小班教學噶嘛，但係我哋每一班都有8至10個人嘅。咁佢個仔仔當日咧就非常之反叛，好鬼曳嚇，就唔上堂，係咁喺度咧搞嗰啲小朋友，搞到咧上堂嘅氣氛咧個秩序咧係好差。咁啊老師咧當時咧就罰佢企埋牆角一邊，咁樣其實好合理啊，又冇人打佢，係咪先？咁因為你唔可以你有交學費，即係人哋一樣有交學費噶嘛，你唔上堂啫，其他小朋友要上堂噶嘛。咁但係你一個人喺度搗亂，其他人就冇得上堂，個老師點咧？咁啊唯有罰佢，其實係啱噶。咁我當時就同佢媽媽講啦，喂，媽咪，即係做人都要講翻些少道理嘅。嗱，件事老師話俾我聽，閉路電視亦都俾你睇埋，成件事我哋冇人打過佢噶。但係你個仔一行出嚟見你嚟接佢放學啫，佢好似俾人打咗30錘咁，喊到呼天搶地。媽媽咧係。我明白嘅，爸爸媽媽係好錫自己嘅仔女，但係並唔係咁橫蠻無理咯。佢當時嘅態度咧，直情係要我即刻炒咗個老師，但係我當然唔會啦，我就苦勸佢，叫佢咧啲情緒壓低啲先，因為你咁樣咧，你個仔仔咧都會俾你嚇親。其實我係會覺得咧，你個仔見到你咁橫蠻無理，因為你個仔我唔知佢同你講過啲乜嘢，但係咧。佢嗰個態度亦都係好有問題嘅，因為佢心有不甘，俾人哋罰佢嗰個條氣唔鋸，就要揾個老母出嚟同佢祭旗，就揾個老師嚟祭旗。咁個家長嚟到，亦都知道咩事都好，依然企硬，係要督嗰個老師，要佢冇得留低。即係你哋做家長係咁嘅行為嘅時候咧，你覺得人點會同你教仔咧？所以而家咧好多專業人士，我唔敢講，我淨係講睇電視睇到嘅啫。有啲教師已經冇晒熱誠幫你哋教仔㗎啦嚇，因為咧講你個仔一句衰咧啊，仆街啦！你又要人哋咧冚包散嚇。咁另外啲專業人士越讀得書多，越係嗰個地位高咧，喺
喺教育界就叻啦，約啲學生去爆房啊，影學生裙底啊，呢啲唔係我作出嚟㗎，全部都係睇新聞睇翻嚟㗎，大家都可以去揾翻呢啲老師嘅傑作出嚟。有啲好啦，就非禮完啲同學，打個白鴿轉又翻去原校度教。如果以前呢啲學生喺我哋個年代5門後斬啦，仲可以俾佢重新再翻入去同一間學校做教師。哇！我真係睇到而家嘅老師真係我唔識得講啊，連粗口啊嚟講佢啊都失禮我自己啊！好彩頂爺呢一壇嘢咧，真係敲醒咗好多父母咧，即係佢哋嘅思維㗎。以前咧，大家咧冇咁將嗰個身份啊，去有高低啊，因為以前咧個個喺度捱世界邊度顧得到啲細路啊，個個都係俾學校期望學校去教好佢，但係我哋而家嘅學校咧傳統嘅學校又好，我自己個人認為啦，已經係今非昔比㗎啦。學校其實係一個好容易學壞嘅地方，你同我都做過學生嚇，啲男仔睇鹹片就喺學校同埋幾個同學仔，哎呀邊個屋企得閒冇大人喺度就翻去睇鹹片，啲女喺度溝仔嚇，哇！即係又短裙仔啊，化晒妝啊，整晒睫毛去翻學，染埋金毛，其實讀咩書咧？點解係咁樣去讀書咧？所以我係會覺得咧，其實而家咧點解20幾年前，我諗都20幾年前啦，阿劉德華咧都走出嚟都會講啊，哎呀要有禮貌啊，要尊重他人啊，哇俾人鬧到狗反地大，20幾年後啦，而家今日啦，好嘢！叻啦！你睇下幾多風化案，你睇下啲學生喺學校聯群結隊，啲女就互片啲仔又喺度打，男有男衰，女有女衰。咁我哋嘅學校咧，而家都好似變咗一個困獸場咁樣。咁我真係覺得好慘。好似我搞小童星訓練學院8年，我係見盡無數嘅家長嗰啲無理取鬧啊！我哋幾辛苦，用咗好多時間去幫你教好個仔，但係當你個仔行出我哋門口交翻俾你咧，你就將佢咧變翻一個壞人。佢入嚟嘅時候已經係壞人嚟噶啦，但係我哋用咗好多時間去幫佢改翻好，咁但係送翻俾你咧，你就將佢變到更壞、更黑心、更加心地唔好嘅人。咁我覺得香港嘅教育係時候要改噶啦。阿鼎爺咧係我哋香港人嘅阿爺，睇見佢咁樣俾個仔咁樣蝦法，即係我哋咧唔出聲咧都真係唔得噶。而家佢個仆街衰仔啊，嗰啲事蹟啊已經衰到咧地球嘅另一面都已經知佢咁仆街噶啦。我啊真係覺得咧佢哋呢一家人，李榮漢呢一家人，你點樣再行出門口去見人呢？如果比着係我哋嗰個年代啊，佢唔出得街噶，個個行過吐佢口水啊，唔係都少柒起佢啊，因為打佢啊要坐監啊，但係咧起碼都泄下啲心頭之恨啊嘛。講到尾，李家鼎佢真係香港人嘅阿爺，我哋先得知道原嚟佢嘅家庭狀況係咁慘。其實咧，阿爺自己亦都係有責任，佢嘅太太施明姐咧，亦都係好有責任。你哋咧成日咧喺度將個仔嗰啲衰嘢就臭屎密咁，你睇下佢人生做戲咧，哇係好叻，但係喺電影嘅入邊咧，同埋電台嘅入邊咧，佢做戲就唔得啦。咁最近又話聽佢啲鄰居咧，又走出嚟爆佢啲嘢啦。咁你知啦，衰開有條路噶嘛。所以我都好希望咧，香港嘅家長，你哋咧真係唔好太過盲目去維護你啲細路。點解以往我哋會去面試咧？就係想咧將面試你哋嘅仔女嘅狀況如實話俾你哋聽。但係有好多嘅家長咧，就覺得佢自己嘅仔女係100分嘅，嚟到面完試之後，我話俾佢個仔女聽咧係0分，佢即刻咧哇暴跳如雷，好似癲婆咁樣嚇，然之後咧就話冇可能，我個仔好叻嘅，一啲都唔怕醜嘅，有乜理由你講到佢斗領都唔值？因為你喺佢面前啊嘛，平時你哋去面試又好，做啲乜嘢都好，你哋係陪佢啊嘛，佢有你壯膽，所以咪乜都得咯。當你唔喺度，得我單獨同佢嘅時候，佢乜都冇做咯。如果今日係一個好重要嘅事，
咁佢已經係落選啦。但係落選咧，唔會有人話俾你聽你個仔因乜嘢落選嚇，淨係落選咪算咯。但係你嚟我學院，我會話俾你聽，你個仔點解會落選？就係佢乜都冇做，咁佢媽媽唔信，閉路電視睇下佢。完全由頭到尾坐喺度，叫佢做啲乜嘢都唔做，15分鐘至20分鐘，佢全程坐喺度，問佢乜嘢都唔答，唔知就以為佢殺咗人，乜都唔講，喺度等律師嚟。唉，所以我都真係對香港嘅教育咧，我哋好熱心香港嘅教育，小童星訓練學院唔係栽培小童星嘅，佢只係一個名嚇。入嚟嘅小朋友十居其九咧，都係有啲奇難雜症嘅，一係有亞氏保加症，一係咧就有過度活躍症。仲有啊，面試嘅時候咧，好啦，爸爸媽媽坐喺度咯喎，咁咧佢哋就講俾我聽個仔喺屋企大概會點。嗰個仔哇叻咯，醒咯！上5寸下5寸，兜腳就踢佢個老母膝頭哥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但係咧，佢哋冇責怪嘅喎，佢只係會話個爸爸，爸爸最衰都係你啦，仲壞個仔。個阿爸就話，都係你衰，就係你中，冇人承認自己係創造呢隻魔鬼出嚟嘅。其實咧，啲家長有啲人就問我，哎呀，點解你教啲細路咁好啊？因為每一個細路係400萬啊嘛，我有2個。即使我有800萬啦，喂，我輸唔起啊，800萬啊！所以佢哋細個時候咧，好多人咧見到我教仔嘅方式咧，就好似後底乸咁樣嘅。因為點解咧？教細路咧，其實嘅年齡咧係越縮越短啊！因為社會嘅氣氛啦，同埋電視台嘅污染啦，仲有咧好多人咧就以為入咗名校咧就冇嘢，其實天下烏鴉係一樣黑㗎咋。你以為入咗名校入邊嗰啲學生一定係乖嘅咩？你錯啦！你教個仔唔好講粗口啊嘛，但係佢啲同學10個8個都講粗口嘅，你覺得佢講唔講呢？所以我覺得家庭教育係非常之重要㗎，因為家庭教育係你哋兩公婆親身去教佢，甚至乎係媽媽教佢。我好記得咧，我爸爸咧，我咪同大家講過，我爸爸係差人嚟嘅。佢同我講過一句説話咧，我真係記到今時今日嘅。佢就同我講，因為佢係警察，咁佢咧就見盡晒無數嘅古靈精怪嘢。因為佢18歲咧就做警察，做到退休。咁你話佢有冇乜嘢未見過咧？佢就同我哋講，如果兩公婆個老公衰，唔緊要，踢佢扯，最緊要係咩啊？個女人要好啊，個女人好就會生到好嘅仔，個女人唔好，生啲仔女自然就唔好噶啦。最近咧，我就搞咗個毛毛校長逆齡俱樂部。咩叫俱樂部咧？就係入邊乜嘢都有嘅，又有唔同嘅興趣班啦，甚至乎我哋可以約埋一齊去飲茶，一齊去旅行。如果你哋想加入，就掃下呢個QR code啦。